大家介紹呢條褲仔先，咁佢咧係一個 workwear feel 啲嘅直腳褲嘅感覺。咁咧佢個腰位嗰度咧，其實係有個紐扣可以俾你調整緊啲又得，高低腰都得嘅。佢嘅褲浪咧係可以超深，所以如果你唔中意佢跌落去咧，你可以藍皮帶做高腰都得嘅。咁咧佢係一個好軟身嘅布啦，好適合夏天着，好舒適嘅。你超超地咁，好似我哋咁輕微低腰着咧都好靚。咁佢而家係一個示範緊嘅，有一個灰調嘅卡其色，咁啊型格少少中性啲嘅 feel。咁其實我覺得你平時就算襯啲彩藍色啊、黃色或者紅色嘅 T 咧，都會好好睇。哇！呢條褲咧，我頭先試過有條超緊，但係呢一條係好舒適嘅。咁佢個腰圍呢度咧，佢仲可以俾自己再扣㗎。咁所以如果你再大啲腰圍都 OK。佢成件事咧係 workwear 得嚟啦，個布料好原身、好腍、好舒適，好適合夏天着嘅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個垂墜感好重嘅，好舒服，又唔會包緊個大髀同 pat pat 位置。但係佢亦都做咗啲好靚嘅洗水色咯。咁啊啱翻啲比較焗熱得嚟，但係又想有型 boyish 少少嘅女仔，你着波鞋都得嘅。咁或者好似我哋咁樣襯翻對平底鞋咧，有少少 on trend 嘅 feel 咧都靚。佢係可以再做勁高腰都得嘅。如果你有需要，可以加皮帶藍做勁高腰都好睇㗎，超高褲浪，所以唔會卡住，pat pat 都靚。